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豹貓鑑定師 Biz 王。咁咧最近咧香港嘅天氣咧就特別反常啦，咁啊時凍時熱喎。咁啊好多時咧喺呢啲咁嘅天氣嘅情況之下咧，啲貓貓咧好容易傷風感冒嘅。咁一傷風感冒嘅時候咧，隻眼咧就開始又紅又腫啦。咁啊通常咧啲家長都會帶佢哋去睇醫生嘅啦。咁啊醫生咧開支眼藥水俾你，就叫你哋一日翻去滴1至2次啦，2至3次啦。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，當你哋攞咗支眼藥水翻去嘅時候，你哋係咪又真係可以幫佢滴到落去佢隻眼睛嗰度先？依家我會教你3個手法，就算你自己一個，亦都可以輕輕鬆鬆幫佢哋滴到眼藥水。所以呢一條片記得唔好錯過啦！如果你覺得呢一條片係有用嘅話咧，記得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頻道啦。咁咧第一個手法咧，我哋通常咧都會用一個叫做3叉戟嘅手法啦。咁咧扣住佢後頸，的起佢少少個頭。咁咧我哋隻手指公咧就可以咧擘大佢隻眼，左眼又得，右眼又得。跟住之後咧，另外呢一隻手咧就可以幫佢滴眼藥水嘅。咁咧我而家咧示範一次俾大家睇下。3叉戟手勢，攝落佢後頸，慢慢抬高佢個頭。手指公咧可以控制左，又可以控制右。跟住咧就擘大，滴，咁啊搞掂啦。好啦，第二個手法啦，就比較暴力少少嘅。咁咧通常咧我哋咧都會咧咁樣捉住佢後頸啦，跟住之後咧輕微少少岳高佢個頭。咁另外嗰隻手咧就可以有時間幫佢滴眼藥水啦。捉住佢後頸啲皮，慢慢升高，跟住之後咧滴。咁最後尾一個手法咧，我哋咧通常咧都會捉住佢虎口位啦，跟住之後咧慢慢將佢隻眼咧就抬高到去佢天空嗰度。咁我哋另外一隻手咧就可以咧順勢咧滴眼藥水落去佢隻眼度啦。咁依家咧示範俾大家睇下，捉住佢虎口位，慢慢將佢隻眼向天空，滴。好啦，方法咧就教咗你哋啦。咁咧自己翻屋企練習一下。咁咧有需要嘅時候攞翻出嚟用，唔記得咗唔緊要嘅，開翻我呢條片睇翻我點樣教你哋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哋係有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嘅話咧，梗係叫佢哋幫手啦。